今次咧，湯 Sir 介紹呢個遊戲咧就叫做 Lights Out， 即是熄燈咁解喎。嗱，呢度咧有9盞燈，而家紅色咧就係代表着咗燈嘅。咁你可以 click 其中一盞，咁嗰盞咧就會熄燈噶啦，就會變咗藍色。同埋咧，記住啦，黐住佢附近嗰啲燈咧，都會係跟住一齊咧係被 click 咧就會係熄嘅。咁如果再 click 咧，又會開翻啲燈咁樣嘅。咁嘅目的咧就係令到原本着咗燈嗰啲咧，全部都係會變翻做熄晒燈啦。即是話所有紅色嘅燈咧都唔見晒，要變晒做藍色嘅。咁唔好以為好易玩喎，因為咧，當你係想熄某盞燈嘅時候咧，你會發覺咧，佢又會令到其他原本已經熄咗嘅燈咧，又會着翻嘅喎。咁當你玩呢個遊戲嗰陣時咧，你就可以 click 呢個揀幾多隻色啦。咁當然我哋揀2隻色好啦。咁另外咧3×3，我哋梗係玩最基本3×3嚇。咁撳呢個 New Game， 咁佢每次咧就會隨意着一啲燈。咁咧嚟到考慮睇你能唔能夠用某一啲方法係 click 某啲燈，咁能夠熄晒佢。嗱，而家我呢度就成功啦。咁如果你能夠用最少嘅步驟成功咧，佢就會彈呢個視窗出嚟讚你嘅。大家試下上網玩下先啦。